8分快樂健康1小時，星期一呢一個鐘頭嘅頭一半呢，就係嗰半個鐘頭呢，就係會講下中醫上邊嘅話題嘅。咁當然呢，我哋就請嚟明慧醫師同我哋一齊傾下偈。早晨啊，殷明慧，我哋今日呢就講呢個話題呢，係咪都幾關我事嘅呢？我自己會覺得呢，因為點解會咁講呢？就係講緊會有啲氣喘啊、咳嗰啲聲呢，嘻嘻呵呵嗰啲咁樣呢。其實係咪都真係喺中醫係咪呢啲天氣會特別容易？即係秋天乾燥嘅時候咧，係咪嗰把聲咧都會真係會有啲喘啊、嘻嘻啊嗰啲聲，其實唔係幾清咁樣嘅。其實明係啊，因為咧好多時一啲哮喘啊、咳嗽啊嗰啲嘅問題咧，其實就同寒或者虛有關係吓。係咁，所以咧如果有呢一方面問題嘅朋友咧，佢會經驗得到咧，就係差唔多噶啦呢個時候咧，即係可能有啲差啲咧，就秋天已經開始早咗1個月添啊。咁就有一啲哮喘啊或者咳嘅問題啦。係咁今日咧有少少時間啦，就想咧即係同大家分享下。原來呢啲哮喘或者咳嘅聲音啦，我哋中醫都有用佢嚟分辨我哋嘅體質，而決定咧點樣去調理嘅。哮喘同埋咳有唔同嘅聲，咁就去調理係有唔同嘅方式。首先講下哮喘先，哮喘咪就係嘻噓嘻噓，好似唞氣唔到咁樣咯。咁咪就係一個聲咯。有啲咩分別嘅？其實有噶。其實咧，我哋成日話哮喘。哮同喘呢係兩樣嘢嚟。哮同喘係兩樣嘢嚟嘅，即係點啊？因為我哋嘅認識就係哮喘就係一樣嘢。哮同喘有啲咩分別嘅？哮同喘呢，哮咧係有聲嘅，喘呢係可以係冇聲嘅。哮係有聲，哮係有聲，喘係冇聲。咁冇錯，哮就係即係咆哮個哮。係咁，究竟係點樣有聲法咧？其實哮咧，我哋即係話有啲好似咩雞鳴聲啊，其實即係如果你有聽過咧，即係有啲可能係嘻聲啊，或者其實咧佢係一個氣管收窄出嚟嘅結果嚟嘅。咁個呼吸嘅時候咧，一吹一入咪好似吹哨子咁會響咯。係咁又好容易理解嘅。有時咧冬天咧吹北風啊，門罅咧。有時流風嘅時候係咪有啲 B B 聲、V V 聲咁樣嗰啲？冇錯啊，睇嚟你屋企都可能有。係唔係我屋企細個咧就係大門口向正北嘅，即係屋企樓下嗰個大門口向正北嘅。咁一北風一到嘅時候咧，其實門都開唔到，但係 B B 聲咁樣嘈，咁所以係好記得嗰啲聲音。係啦，但係如果你一開咗個門咧，就冇咗啲聲嘅嚇。咁所以嗰個聲音嘅出現咧，就係因為啲空氣啊經過一啲好窄嘅管道咧而出嚟嘅聲音。咁一啲哮喘啊，或者即係哮嘅病人呢，佢嘅呼吸道呢，即係因為一啲嘅原因呢收窄咗，可能佢本身收窄啦，或者呢係有啲痰啊，嗰啲嘢阻住咗，咁嗰個位呢未收窄，就好似啲門罅咁啊，咁所以一呼一吸嘅時候呢，就會有聲啦啊，咁你話有聲有咩唔好處呢？有啲配樂噶嘛，其實咁問題就係呼吸唔暢順啦，唞氣唞得唔好啦，唞氣唞得唔好唔舒服啦，咁如果佢去到呢一個嘅狀態下，咁你所以一聽到哇佢即係呼吸有啲困難，兼且一呼一吸咧都係有呢啲哮鳴嘅聲音嘅話咧，我哋就定個病名咧就做哮啦。係呢個就係哮，咁就有聲先。冇錯啦。如果喘咧就可以冇聲噶，即係純粹咧係我哋話即係張翼抬肩啊吓，即係個鼻翼扇動，個鼻咧好似人哋啲馬或者狗仔咧跑步跑得好勁，咪見到佢個鼻翼兩邊喺度喐下喐下喐下咁，好努力吸氣啦。或者咧即係個膊頭都係咁縮下縮下咁嚟幫助呼吸得暢順啲。嗱，咁可以幻想下個情況就好似即係大家跑完200米。或者有啲人要跑800米啦，停低我跑100米嘅啫。有啲人追巴士已經開始喘緊啦，咁跟住咧，你成個人咪已經喐緊咁嚟唞氣嘅嚇。咁嗰個咧就係一個即係喘嘅動作。咁但係你話哇，我係跑步追巴士跑100米之後有咁嘅情況，咁係正常嘅。咁但係有啲人咧喺正常呼吸嘅狀況裏邊，或者稍微行下咧，都已經去到人哋跑100米啊、跑800米咁嘅狀態咧。咁就叫做喘啦。OK， 即係呢個喘就分兩種嘅，一種就係你追完巴士嗰啲咧就冇辦法噶啦，係跑完喐動完做嗰啲劇烈運動咁都會有咁嘅情況。咁嗰啲就唔算係正常嘅，但係就我個樣啊。係啦，咁但係如果你病嘅話，其實係無時無刻都係做緊嗰個動作，或者稍微一喐嘅時候，即係總之佢呼吸咧要比其他人費力。費勁嚇，即係用多好多嘅功夫先至可以做得到。即係佢點解要即係鼻翼扇動啊，或者要抬肩咁嚟呼吸咧？即係想幫助嚟呼吸
多啲空氣啊，係就多啲空氣，係啦，佢裏邊咧就好弱啦，或者咧好多痰啊，各樣嘅嘢阻塞咗佢。咁係咪即係個肺唔好啊？其實你可以咁理解㗎，其實咁。所以，但係咧喘咧就未必去到個地步咧就會有聲，即係你個門罅都要窄到咁上下細先至可以有聲噶嘛。但係我哋唞氣嗰啲喘氣嗰陣時，可能有啲下聲嗰啲就係唔關事嘅，嗰啲就唞大氣嘅啫，係嗰啲唔算嘅。咁反而就係因為個氣，頭先講哮嗰啲就係個氣管收縮咗有啲 B B 聲，你係不由自主嘅，係啊，每一下都會有。即係大家都想個門唔好嘈，都係冇錯，係。直到幾時咧？冇風又或者你打開到門，即係個門罅咧唔再咁收窄啦嘅時候咯。咁但係作為一個人就好難冇風就好大件事啦。係啊，即係得兩個情況，你冇咗個聲，一係就係冇啦咁，一係就死咗，一係咧就係嗰個氣管咧就舒張翻嚇。呢兩個情況咧，即係都係可以令到冇咗呢個情況。咁所以我哋咧有時會從一個聲音咧，我哋去辨別佢個病啦，即係哮啊定係喘啊，或者咳。咁喺哮喘嘅裏邊咧，其實我哋話下佢個底咧係以虛為主，但係都有虛同埋有即係有寒有熱之分，都有虛症有實症，亦都有啲人咧係虛實夾雜嘅。咁聽個聲音咧，某程度上都幫助等個中醫咧去分辨究竟係邊一種體質嘅喎。OK， 即係有個聲音唔同。頭先你頭先話就係雞鳴咁嘅聲或者 BB 聲咁樣啦。嗰個咧就係即係診斷佢係哮啦，但係哮咧都有寒哮、有熱哮、有虛嘅哮。咁大家學下咧，幫自己、幫屋企人。幫搭地鐵嘅時候，隔離嗰個人分辨一下。咁就聽下究竟嗰啲哮聲係咩？究竟係點樣？咁係點樣分？會有啲咩唔同？因為我自己接觸到可能都係嘻嘻聲，咁就會有比較多少少，即係感覺到，又或者係我哋去睇醫生嘅時候，有冇喘氣？有冇聽到佢呼吸有聲？有冇嘻嘻聲啊？咁都係呢啲嘅啫。仲有啲咩唔同嘅聲音？係啊，嗱，中醫咧講望聞問切啊嘛嚇，所謂嘅聞診咧就包括一個聲音同埋氣味啦。所以咧聽聲音咧都係我哋診斷嘅其中一種嚟嘅。一個最大腦嘅分法咧就係大聲同埋細聲。大聲定細聲，同佢出唔出力有冇關係噶？出唔出力有冇關係？咁佢都要個人有咁嘅力先可以出到力噶。即係去到嗰個位，其實通常都冇乜力噶啦。係啦，其實咧，你呢個即係話出唔出力都係一個好嘅問題。我哋成日講啦話。虛症實症啊，其實所謂嘅實症嘅意思咧，就係講嗰個人嘅體質咧，都仲係強盛嘅。不過咧，佢有翻一定程度嘅病邪影響緊佢，咁所以即係正邪咧個交鋒咧就比較激烈，就會出現一啲激烈啲嘅反應啊，嗰啲叫實症。咁虛症咧，佢就係成個人都即係散散地㗎啦，散散地啦，打得好內脹啦，咁咧就。而呢個狀況裏邊咧嚟出現一啲嘅病，咁所以其實聲音咧都可以愛嚟分到係虛實嘅。係，如果佢嗰個人身體比較強盛一啲，係，咁佢自然嗰個聲音都係大啲嘅。無論你係咳又好啦，或者係哮喘得嚟咧，你聽到佢哋個聲音咧係有力啲嘅，急促一啲嘅。又或者咧，佢啲痰聲咧都係厚實啲嘅，係好你聽得出噶嘛？有時搭車又好，點都隔離嗰人咳啦，可能啲職業病嚟嘅，即係聽下隔離嗰人咳係寒定係熱。你嘅職業病嚟嘅嗰啲係冇錯咁咧，即係你聽到佢個聲音咧係比較好厚實嘅咧，其實呢啲都係以實症為主嚟嘅。OK。咁即係，但係調翻轉，如果個人咧即係喘得嚟咧，即係都有氣冇氣咁噶啦，即係唔喘就冇聲冇氣嘅死，但係喘得嚟都冇乜氣症咁嗰啲咧即係比較微弱嘅、低微嘅或者慢啲嘅嗰啲咧就屬於一個虛症為主啦。係咁就係咁樣分啦，最主要就係大聲細聲，係或者急促啦，定係比較虛弱嘅狀態。咁呢個咧就分去寒熱，唔係虛實啦。咁另外都仲可以分寒熱嘅喎。即係仲有寒熱，我以為咁哮喘通常都係寒添，但係有寒同熱之分。有啲咩分別咧？又係聽聲又已經聽到㗎。聽聲咧都協助得到嚇。如果佢係寒嘅嗰種嘅咳嗽咧咁佢比較上咧，即係第一啦，即係冬天咧一天冷嘅時候咧，佢會發作得比較明顯啲嘅。即係一打開個窗較大個冷氣，嗰個人就開始有聲啦。係 OK，呢個就好明顯㗎，就係其一啦。其二咧，即係有個都急促嘅，但係呢啲痰聲咧比較唔係咁多，或者你聽到啲痰聲咧係比較清晰一啲嘅。係咁呢個咧就偏向係寒嗰種嘅狀態就多啲。咁我哋可以配合望診
問診等等嘅，例如佢成個人呢都係面色比較白啊，或者係怕凍啊，吐出嚟啲痰呢都係偏白一啲啊，咁呢一個嘅狀況呢，整體配合佢頭先嘅聲音呢，我哋都會將佢歸入喺寒嘅類別裏邊咯。呢個就係寒啊。講埋熱先，熱嘅哮會係點樣嘅，或者係喘？如果係熱呢，佢個聲呢就比較粗啲啊，粗啲嘅。你即係我哋有時有啲電熱水煲呢，煲滾咗佢都會響噶嘛，係 B B 聲，B B 聲啊嘛嚇，我啲叫熱哮。係嗰啲 OK， 好明白。第一佢第二好響嘅，係好響嘅，好響。第二咧好急促嘅，個聲音好粗。咁如果佢萬一有痰嘅話咧，我嘅痰聲咧，你諗下熱嘢咧，較大個火打個芡都結啲啦，係咪啊？咁嗰個人如果佢裏邊有熱呢，啲痰係結啲嘅，係濃啲嘅。你聽到佢即係呼吸起嘅時候咧，我啲痰喺個喉嚨嗰度嘅聲音咧係比較厚濁黐一啲嘅。咁再加上我哋望診啦嚇，佢個人嘅面又比較紅啲啦，問下佢有口乾啊、口苦啊呢啲嘅情況咧，再配合埋佢頭先嗰種嘅哮鳴聲音咧，咁我哋就會覺得佢係一個熱哮嘅機會就大啲啦。咁樣就係熱哮，咁所以咧大家都可以留意下身邊嗰啲人，或者留意下自己會唔會啲咁嘅情況。我哋唞唞先，轉頭翻嚟咧都要講下虛嘅究竟會係點樣啊？原來生活好快樂。丁酉年太上金六羅天大醮暨中華文化展演，11月22至30號，堅尼地城城西道海濱區有中華文化講座、太極示範、音樂晚會、中醫義診等，免費入場。主辦香港道教聯合會，指定電台新城電台。墨西哥咧就好得意嘅，佢哋有個叫亡靈節，全國咧都會有啲唔同嘅慶典啊。亡靈節對佢哋嚟講呢，唔係一個即係傷心嘅節日嚟，係一個歡迎翻佢哋啲親朋戚友翻嚟探佢哋一個節日，係一個慶典嚟嘅。骷髏頭骨咧係嘢食嚟嘅，係糖做啦，可能係花生啦，可能係芝麻。嗰啲骷髏頭骨咧就着晒啲裙擺喺一個好高嗰啲像咧，就企晒喺個廣場度，好有趣嘅。佢哋就係一個好大型嘅音樂會，全部人咧就側晒喺個廣場度跳舞啊、唱歌啊，完全一個嘉年華咁嘅樣咯。世界隨意門葉詠詩，星期一至五下晝4至6，新城資訊台。原來生活好快樂，快樂健康1小時。程海欣、袁浩謙。9點20分，繼續原來生活好快樂，快樂健康1小時。繼續有甄明為中醫師喺度講下呢個嘅哮同喘啦，同埋咳啦，究竟會點？頭先就已經講咗好多啦。咁當你即係有聲音嘅時候，即係哮嘅時候呢，而家分開咗啦。咁就哮基本上係有聲嘅，咁但係都仲有寒熱虛實嗰啲嚟分嘅，咁就我哋講咗寒同熱啦、實啦，咁但係虛嗰啲會係點樣嘅咧？頭先實就話係即係本身都仲健健康康嘅，虛嗰啲就可能係氣都冇乜噶啦，係咪會喘嘅時候啊會短啲啊，冇咁有力啊，好似真係唔就嚟唔得咁樣嘅咧？阿明為意思嗱，如果哮喘嘅患者咧，或者佢屋企人咧，都應該會發。哮喘咧，佢係有發作同埋緩止嘅期間嘅，咁喺發作嘅期間呢，就當然有頭先所講嘅各種聲音啊，又喘起上嚟啊，又或者有啲哮鳴聲音啊。咁但係喺個緩止嘅期間呢，就係我哋即係好多時中醫都會介入幫佢調補翻個身體嘅時候嚟嘅。係，咁我哋都會視乎呢佢嗰個嘅狀況呢，就分翻佢嘅體質去進行一個合適嘅調理。咁頭先講過啦嚇，即係實證就係佢嘅身體其實都有佢一定虛嘅情況噶啦，不過個體質叫做還可以。就分下去寒同埋熱再急嘅時候就幫佢止一止個哮喘先啦。對緩止嘅時候呢，我哋就會視乎佢嘅狀況，分佢係肺虛、脾虛定係腎虛。OK， 即係有3種唔同嘅機會嘅。頭先我講嗰肺只係其中一樣啫，咁仲有個脾同埋腎都關事嘅。咁點分嘅咧？又或者分嘅時候，其實有啲咩分別？係咪我問點分應該要講3個鐘頭先講得完？長話可以短說嘅，咁但係基本上係點樣分咧？你哋咁佢因為咧每一樣嘢咧都會有佢嘅表現嘅，即係你拉個人去坐監，你都要有證據㗎。你話你係肺虛，你話肺唔啱，話脾話腎，咁佢都會有相應嘅反應㗎。例如咧肺虛嘅患者咧，佢會比較容易出汗啦，好容易感冒啦，汗多易感冒，係啦，可能咧會兼夾一啲
鼻敏感啊嗰啲情況，平時講嘢咧陰聲細氣啲嘅喎，唔一定溫柔啊，可能肺氣虛嘅呢啲。即係佢本身唔想溫柔，不過佢肺氣虛，即係以為有個好溫柔嘅女朋友，其實有個肺氣虛嘅女朋友。但係其實佢好火爆嘅內心入邊，不過未爆到出嚟，谷住係啦。就呢個就係氣虛，肺氣虛啦。係啦，咁但係脾咧，嗱脾氣虛嘅人咧就會脾胃咧消化嗰啲系統比較弱一啲啦，我會飽飽脹脹啦個胃，可能食完嘢咧好容易會出現啲噯氣啊嗰啲嘅情況，大便容易出現一啲唔成形嘅狀態。咁呢一個嘅情況咧，個患者咧就有可能牽涉一個脾虛嘅問題啦。佢就係脾虛，呢個消化，因為脾就係運轉嘅過程入邊嘅負責運轉嘅。冇錯啦，如果佢又再兼夾哮喘咧，咁我哋由痰多啊嗰啲咧，我哋通常都要介入咧去處理下個脾胃嘅問題。咁仲有一款咧就係腎虛啊嚇，腎虛咧就係老人家或者久病啊，病咗好耐嗰啲人咧就比較常有噶。咁呢啲患者咧，佢除咗有呢個哮喘嘅問題之外咧，佢同時間咧都會兼夾有腰酸啊、膝頭哥軟啊、冇力啊、耳鳴啊等等呢啲嘅情況㗎喎。即係呢個就同啲腰腎有關噶啦。冇錯啦。嗱，如果佢有咁樣嘅情況咧，我哋除咗話幫佢補肺之外咧，都需要幫佢補一補個腎噶。咁佢嘅特色咧，就有時佢發作得嚴重嘅時候啊，或者咳起上嚟咧，小便係會有輕微滲出嘅。即係有少少漏尿嘅情況。係啦。咁呢個咧，尤其是係會指向咧佢嘅情況影響到佢個肺啊。OK， 咁所以就係要辨證清楚少少。咁你去揾翻你嘅中醫師去問症嘅時候，佢其實都應該會問得好清楚，究竟要辨證究竟你係屬於肺啊、脾啊，定還是腎出現咗一個問題啦。咁但係除此之外，咁都有啲方法㗎，有啲咩可以即係補佢啊，或者係醫一醫佢嘅咧？其實明白意思。即係你話好嚴重嘅情況咧，當然要個中醫嚟按住你嘅體質去調理啦嚇。咁頭先又講過，原來佢都分寒熱啦，唔同嘅虛法啦。咁啊，千祈唔好咧，即係隔離屋嗰位先生嚇，或者公公婆婆去咗條方得，你啊即刻拎咗嚟咧就照執呢個，即係第一要小心啦。又或者咧喺調補嘅過程咧，唔一定要煲一啲好貴嘅藥材，或者產品嚇，好普通嘅都 OK 噶啦。冇錯啦，即係最緊要咧適合佢個體質嚇，唔一定咧要一下就要去啲好貴啊嗰啲咁樣啦。咁有啲咩嘅方法啦？我哋中醫講咧嚇，寒者熱之啊，熱者寒之啊，即係凍咪着多件衫咯，熱就唔使着咁多衫啦，就除咁件衫添啦嚇。咁咧應用喺我哋身體嘅調理都係一樣嘅嚇。即係如果我哋話即係除咗睇醫生之外，我哋日常生活嘅配搭嚇，譬如頭先講到一啲寒哮嘅患者啊，佢既然係凍嚇，即係而出現呢個情況咧，我哋就要注意保暖啦。嗱，而家天氣開始凍啦嘛，可以咧揾一啲熱包啊。暖包貼住咧胸口正中間嘅位置，或者咧係背脊正中間嘅位置嚇。我講緊嘅咧，即係就係譬如兩個乳頭連線嘅中間點啦。我哋話啲雞心位啊，冇錯啦。或者咧相對背脊又貼多塊三文治咁夾住個肺，夾住個肺。如果咧係啲嚴重偏寒嘅哮喘患者，其實你咁樣貼住佢咧，過幾日咧已經係明顯地會舒緩一啲噶啦，因為你裏邊製造嗰個陽氣唔夠，咁呢啲叫外置，即係叉電器有啲我哋叫咩尿袋啊，外置叉電器，咁就夾硬俾啲熱落去。冇錯啦，咁個肺咧佢就會冷靜一啲啊嚇，冷靜一啲，啲痰咧亦都可以少一啲。咁啊，又或者咧喺我哋飲水嘅時候咧，就要一啲偏熱一啲嘅水啦嚇。咁你話加啲咩落去咧？嗱，例如陳皮啊、薑啊，或者咧不幸南北杏咧都有少少幫助一個化痰止咳同埋暖一暖個肺。咁我即係揀呢啲食材咧就入口比較易食一啲，同埋咧就冇咁大害啦。係，同埋即係都容易去買到或者容易自己去處理嘅，亦都平啲嘅。咪陳皮有啲可以好貴嘅。咁啊係，不過就自己適隨尊便啦。呢個就不過其實有陣時就係好簡單。譬如我有陣時喺公司覺得自己鼻敏感好嚴重咧嘅時候咧，我飲杯熱啲嘅水咧，其實都頂到一下嘅。係啊，或者咧，而家啲人咧，咪有一啲行山嗰啲膠嘅水壺嘅。你揾個膠水壺咧，裝滿晒熱水，冚實個蓋。其實咧，佢嗰個保暖效果咧係幾持久同埋穩定嘅，即係好過以前嗰啲熱水袋添。因為佢便於攜帶啊嘛。咁你揾佢咧，輕輕咁燙住你個喉嚨嗰個位置啦嚇，或者我哋話天突啊兩個鎖骨中間凹咗落去嗰個位咧，熱住佢。或者你鼻敏感得好嚴重啊嘅時候咧，喺兩個眉頭中間
下我哋話印堂嗰啲位咧，你揾佢揦一揦佢。係啊，頸後邊嗰啲嘅位咧，又係熱一熱佢嚇，即係發腳尾嗰啲位咧，頸後邊。咁呢啲位咧都係有幫助咧，預防感冒同埋咧通一通個鼻啊，暖一暖個肺。咁呢個係一個寒烤嘅情況啦。咁如果熱烤咧，就調翻轉啦嚇，譬如一啲折背帽啊、白果啊、杏仁啊呢啲咧都有幫助少少去清一清嗰個熱痰。係咁啊，至於你話頭先講有啲虛症嘅患者咧嚇。北芪啦、黨參啊、茯苓白術啦，呢啲都有幫助咧，去補翻嗰個肺氣同埋脾胃氣嘅。呢個幾樣嘢都可以做到少少。冇錯。咁但係呢啲有啲係焗水飲就已經 OK 噶啦，自己。北芪都要煲下，除非你哋切到好薄片咧，有啲都仲可以揾啲熱水焗嘅，但係真係要熱水都要殺一殺菌啦。係要 OK， 同埋要焗一陣先至可以出到個味啦。如果唔係就係煲一煲佢，咁當湯咁煲都 OK 嘅。呢啲都係湯料嚟嘅啫。注意保暖啦，同埋咧可以嘅話咧做適量嘅運動嚇，咁我都知都市人呢工作都好忙啦嚇，即係放工又好攰，但係其實咧稍為即係譬如一個星期有3次半小時左右嘅運動咧，令個人都開心啲，開心少好多病㗎其實。係，但係我又想問多少少問題，如果即係我譬如寒嘅，我就明白啊，跑完之後咧，咁就個人會運化得勁啲，熱啲出身汗都好啲啊。咁但係熱嗰啲會唔會真係谷住出唔到，咁搞到做運動都會更加辛苦嘅，令到個身體自己。嗱，我哋而家講緊呢，即係日常嘅調理啦。咁如果佢急性發作緊嘅時候咧，可能佢自己都做唔到運動啦，哮喘緊啦。咁我哋講緊喺緩止嘅期間呢，嗱嗱聲打定個底啊，即係生活調節得好啲，做適量嘅運動。但係呢個運動或者發汗呢，都唔好太過激烈。如果你發覺呢，你做完運動之後嘅第二日，你個喘啊、哮啊係嚴重咗嘅話呢，就即係攞個運動量對你嚟講係過高啦，就要減翻一啲，輕啲，由行路啊、散步啊開始。但係呢，喐呢個人嗰個氣血呢係循環得旺盛一啲，係會好啲嘅，都會係好啲嘅。咁所以呢，喐下就好嘅。咁當然啦，就要等你唔好病發，即係唔好哮喘緊嘅時候呢，就做呢件事啦。當然啦，咁如果你有啲咩問題，問翻自己嘅中醫師啦，又或者你中意嘅都可以喺我哋嘅 Facebook 入邊呢留言，咁啊問下一名衛醫師。咁我哋下個星期嘅時候都會答翻佢，咁啊網上邊留言，跟住我哋就下個禮拜答翻，咁都幾好嘅一個嘅示範啦。今日唔該晒明衛醫師先 ，thank you。拜拜。FM 99.7新城資訊台，原來生活好快樂。